Edmund 你好，我叫華英雄啊，係一個有陰陽眼嘅人。上一次好幸運，你讀出咗我 email。其實今次我都冇抱好大期望你會再讀出，就當我隨意想講出一個紀念我經已過身嘅未婚妻嘅靈異事件啦。故事都幾長嘅，希望你唔好見怪啦。先講講故事背景，喺1994年，我認識咗當時我女朋友，冇幾耐開始拍拖，但唔知點解呢，我哋兩個一拍即合。由94年至2000年間，我哋嘅感情可以話一日千里。直到2000年，我哋兩個決定結婚，同埋慶祝我女朋友考到車牌。所以呢，我送咗部車俾佢，佢當時真係開心到不得了。直到要行婚禮前一晚，因為我忘記咗結婚戒指，原來喺佢屋企，所以我想拎翻隻戒指。但係當時因為好夜啦，佢就話佢有車，不如佢揸車送過嚟我度啦。但係依照傳統，新娘同埋新郎喺結婚前一晚係唔可以見面嘅。其實我哋都冇諗到呢一點，於是佢將戒指送翻俾我，仲叫我哋唔好咁迷信。跟住佢之後開車翻返娘家啦。冇幾耐，我收到個電話，一個令到我當場哭成淚人，甚至乎會暈低嘅電話。電話就話我未婚妻啱啱喺一場交通意外裏邊意外過身。當時我好多兄弟一齊趕去醫院。到醫院之後，我亦都俾另一個消息嚇到我失控。未婚妻嘅父母同我講，因為呢個意外好嚴重，佢整個頭顱都差唔多撞到不似人形，好難去辨認。我聽到之後真係暈低咗。到咗領屍喺殯儀館嗰日，我本來要去殮房，想同未婚妻嘅父母一齊辦理佢身後事，但佢哋全家人一齊鬧我係殺人兇手。佢話當日如果我唔係買咗架車俾佢，同埋唔喺結婚前一晚互相見過面嘅說話，係唔會出事嘅。所以所有事情都係我造成嘅，我冇資格同佢哋一齊辦理佢嘅身後事。1星期之後，我打電話問我未婚妻嘅家人，問幾時出殯同埋邊度安葬。佢哋答案竟然話關你咩事啊！我居然連佢葬喺邊度我都唔可以知。我當時真係好傷心，好心痛，好想自殺。我當時諗，如果我死咗嘅說話，我就有機會見到佢啦。就算見得面，我都心滿意足。於是我服食安眠藥自殺，最後被屋企人發現，送到我醫院。我醒翻之後，我知道嗰刻我自殺唔成功，俾家人救翻。佢哋叫我唔好咁傻啦，因為人經已走咗，唔好再亂諗嘢。如果俾佢知道嘅說話，佢都唔會開心。但每逢當我睇到佢嘅相片、佢嘅公仔、佢嘅物品嘅時候，我都會好傷心，哭成淚人。有一樣嘢係最可悲嘅係，我係一個有陰陽眼嘅人嚟嘅，我竟然見唔到佢。我不停問自己點解我見到四周圍嘅靈體，我反而見唔到佢呢？我真係好想見佢一面，無論家人講話佢嘅頭部重創到不能應變都好啦，我都唔在乎。某一日，我婆婆去到我屋企，其實我婆婆都係有陰陽眼嘅。婆婆入到屋嘅時候，佢同媽媽講，佢話我哋屋企有一個靈體喺度。佢形容呢個靈體個頭顱非常恐怖啊！問我媽媽知唔知喺邊度惹翻嚟？當時我聽到婆婆咁樣形容之後，立即出去睇啦。我好想知道係咪佢，但我出去嘅時候乜嘢都見唔到。我再問婆婆佢喺唔喺度，婆婆話佢竟然走咗啦。我聽到之後，我真係好傷心，好想見到佢，我想知係唔係佢。婆婆知我好唔開心，好想見到佢一面，所以佢留喺我屋企，幫我睇住出邊仲有冇靈體出現。但係過咗幾日之後，婆婆都話佢冇再出現，所以佢打算翻自己屋企啦。婆婆未離開之前，佢同我講咗句話，叫我好好生活，唔好再亂諗嘢。當時我冇回答到婆婆，因為嗰刻我喺度聽緊首歌，呢首歌我好中意㗎，而且我未婚妻生前嘅時候成日都話我，點解你聽嚟聽去都係呢一首歌㗎，冇第二首嘅咩？呢首就係劉德華嘅沒出息的漢子。這般傷感氣氛，這偏嚴寒氣溫，能將這曲折的愛情冷靜，動人或煽情。但竟然嗰刻，當婆婆離開嘅時候，佢話佢再次見到個靈體喺門口，但佢入唔到屋。不過當我出去睇嘅時候，我又係咩都見唔到。嗰時候我再次失控，不停喺門口度問係咪你啊，係咪你啊？如果係嘅說話，你出嚟啦，我好痛苦啊！
點解你唔現身俾我睇，只係俾婆婆見到啦？我一輪失控嘅問題問完之後，我亦都失去咗知覺，跟住暈倒咗啦。醒翻嘅時候，經喺醫院。我喺醫院住咗2日，不停諗點解我見唔到佢呢？有咩方法可以令我見到佢呢？我諗極都諗唔到，我好傷心，好心痛。過咗2日之後，屋企人接我出院。我再問婆婆個靈體喺唔喺度，婆婆當時就話乜嘢都見唔到。但係當我再次開住電腦聽住嗰首歌嘅時候，婆婆即刻同我講，佢話佢真係出現咗啦。我終於知道點樣可以令佢出現啊！原來就係當我聽呢首歌嘅時候，佢就會嚟噶啦。可能我屋企有地主同埋神台，所以佢入唔到嚟。跟住我叫家人幫忙，叫紅紙封住地主同埋神台。跟住我再播呢一首歌，婆婆真係話佢入咗嚟啦。當我入咗嚟之後，我婆婆開始有啲異樣，開始變咗另一個人咁樣。佢動作聲線完全唔同晒，好似俾靈體上身。於是我問佢究竟係邊個，點解要上我婆婆身？我婆婆年紀咁大，受唔住噶，你出嚟啦咁。喺呢個時候，佢終於開口講嘢啦。佢話佢係我未婚妻，佢好想見到我，但因為死狀實在太恐怖，佢怕會出嚟會令到我好驚，所以佢唔敢現身。於是我將之前佢家人唔俾我見最後一面嘅事150話晒俾佢知。佢當場嚎哭起上嚟，而我亦都邊講邊喊。呢個時候我同佢講，我有陰陽眼，點解你唔早現身俾我見呢？就算你變成點，我一樣都係咁愛你嘅。結果佢聽完我講呢番說話之後，佢真係現身俾我見到。我見到佢樣傷得好嚴重，好似佢家人講話根本係唔可以俾親人見佢最後一面嘅。喺呢個時候我冇理咁多啦，我即刻抱住佢，我感覺到係一股冷空氣嚟噶。不過喺我心裏面，我覺得好溫暖，我好唔捨得佢，好唔想俾佢走。但係佢話佢唔可以再留低喺人世，佢一定要走噶啦。佢同我講，佢話不如你播多一次《沒出息的漢子》呢一首歌，一路攬住佢，佢竟然覺得好滿足啦。於是我又攬住佢，一路聽晒成隻歌。如同沉睡恬靜躺着，安心歸去，安息中寄居。播到完嘅時候，我哋終於要分開啦。佢個身體越嚟越淺色，講嘅聲音越嚟越細聲，最後同我講咗句話，叫我唔好再諗咁多嘢啦，好好生活，搵一個好嘅女仔，再組織家庭。佢會喺另一個世界裏邊守護住我，祝福住我。佢講完之後就完全消失咗啦。雖然我最後都可以見翻佢，但我真係好傷心，因為我真係接受唔到佢嘅離去。雖然佢叫我唔好再諗佢，但每逢聽到呢一首沒出息的漢子嘅時候，我又不禁諗翻起我同佢嘅畫面。我諗我一世都唔會忘記佢。我呢個個案可能唔係咩恐怖驚嚇故事，不過我想同大家講嘅係珍惜眼前人。